大家好啊，又就嚟中秋啦，今年食咩月饼好呢？不如试下我哋呢一款香港制造嘅奶皇月饼啦。除咗充满香港特色嘅包装之外咧，味道仲系超级特别嘅茶味。一扫传统奶皇月饼嗰种好流嘅感觉，仲有分四件同八件装添，仲快啲行动！即日开始接受预订。夜出没，今次有大过手掌嘅白花菇同埋平通街嘅竹荪，大家记得留意7月11号晚8点到10点嘅带货直播啦，到时仲有神秘优惠价，到时见。大飞看天下，无论点样都好，其实我对联合国其实失咗好大嘅信心。我做节目讲过。我僆仔嘅時候讀書嘅時候，哇！聯合國喎，五大常任理事國喎，嚇，即係話有咩世界上有咩不公義嘅事嘅時候，佢會幫手嘅噃。結果聯合國喺俄羅斯烏克蘭戰爭，佢哋一啲作用都起唔到，冇辦法禁制到俄羅斯。結果一件人類嘅暴行就出現咗。今時今日有啲嘢我覺得相當離譜，就係聯合國人權事務高級專員辦事處發表報告，話烏克蘭軍隊要為東部盧甘斯克地區一間療養院遇襲負上絕大部分嘅責任，同施襲者同等責任，即係俄羅斯同等責任。事發在3月11日，即是說俄羅斯出兵烏克蘭後大概兩個禮拜，烏克蘭指責俄羅斯攻擊當地一間住有長者的殘疾人士的療養院，引起大火，造成了超過50人死亡。但是聯合國的報告就說，烏克蘭在事發前幾日在療養院附近，它本身是有一些据点嘅，即系话驻扎咗少少嘅兵力嘅，令到呢个建筑物成为目标。报告未有就俄罗斯或者乌克兰系咪犯下战争罪行得出结论，但系关注可能以人盾阻止军事行动嘅做法，即系你自己嘅军队保护人民。怕他受到攻擊，反而這個是人盾，這個就是違反人權，這個就是你保護自己都不對。難怪去到新疆的時候，新疆是沒有人權問題，我們是來什麼？我們來飲飲食食，不是來調查的。人權這位高級人權委員會你说是不是很黐线呢？你说为什么还要信联合国啊？为什么还要信联合国人权委员会啊？根本就是几个人在这里操纵了所有的东西，讲什么联合国啫？衰过啲小圈子。今日不是谴责俄罗斯轰炸疗养院，而是高调谴责乌克兰用疗养院做据点。咁你不如谴责乌克兰唔即刻投，即係话即刻弃械投降好过啦。所以当日特朗普係啱。有陣时你哋啲人话哎大特朗喂你特朗普粉丝，你係 fans， 你佢讲乜嘢你都啱㗎。喂，事实就係、是、当日佢直头话喂你呢啲所谓嘅聯合國組織，你啲所謂嘅乜乜組織，佢都話支持我，連咩連會費都唔交。點解？因為你冇用，你冇作為，甚至你係喺俾一啲大國嗰度操弄緊你哋嘅事。你話啦，如果你作為美國佬或者你作為特朗普正常人，仲要俾錢讓你，嘥氣啦！真係有時世界就咁唔平衡，咁不平，咁不公平。即係咧，有時你睇到大飛做節目，我都話啦，我唔想做啲鬧人節目。其實我做啲節目咧，我連粗口都冇講，
只不過大聲嘅。呢、這個亦都冇辦法，即係個世道竟然係咁樣。即係你俾人打，原來你保護你自己係你唔啱，唔係打你嗰個唔啱。呢啲數我一世人我都唔明白，我一世人都唔識計。節目做到呢度。希望大家 like 追蹤 share 訂閱課金睇廣告，可以嘅話加入會員同披財大飛安天下，希望得到大家嘅支持。每每聯合國呢啲咁嘅角色，而家真係淪為咗打手，更加淪為咗幾個國家喺度玩。如果你跟住聯合國嘅規章制度，根本上仲有幾多人聽？就以海牙的判決，就是說南不承認南海九段線，到今時今日我們老頂習主席挑置之以鼻，講完沒有講錯的，只能夠講一句是什麼，置之以鼻，真是講完，因為講多都嫌浪費，即是看到現在這一個這樣的所謂的組織，難怪又要搞北約，跟住又要搞咩？搞印太地區啊軍事聯盟，跟住又要搞亞太經濟體，跟住又要搞東盟。點解？其實呢啲所有嘅嘢都源於就係對你嘅不信任。拜拜。